唔係話，唔好嚇我啊！爛咗豆腐啊！冇爛到好，哎呀，真係爛咗少少，頂你個肺！寶哥，今日又食啲乜？嗱，今日咧我哋初一啦，初一15號準備一個齋嘅豆腐，首先呢個硬豆腐，今日咧我揀咗兩種豆腐啫，一個炸豆腐，一個硬豆腐，同埋呢個雜菇，嗰啲海鮮菇啊、鮮冬菇啊，同埋個白菌麵筋，你中意食麵筋咪攞麵筋咯，攞有生筋都得㗎，冇所謂嘅，呢個雲耳同埋呢個甘筍，我攞咗齋湯之後咧，一陣去切粒。齋湯要點煮啊？哦，齋湯就係用嗰啲滾水啫嘛，用嗰啲清水滾水都得啦。呢啲攞完之後擺落去，鮮冬菇。唔明喎，你意思係用清水滾水煲一煲佢啊？係啊，煲一煲佢啊。煲佢個零鐘頭啊，都 OK 嘅啦。咁講你馬睇啦，係啦，咁樣係啦，隔咗啲齋湯佢先。一陣攞起佢煮。首先嚟講，我哋燒熱咗啲鑊先。燒少咗滾水，期間咧，你落啲鹽落去，一匙羹仔落啲鹽落去，咁咧你一陣間就係俾你試一試佢，睇下個鹽味有幾重，中間一開二，即係人多你咪切多幾粒都冇問題，係啦，咁樣或者咁樣一開二，水個鹹味睇下佢有幾多成，差唔多啦，落埋啲豆腐落去震一震佢。落埋豆腐落去震一震佢咧，目的係咧等佢內外都有啲味，你又倒起佢倒起佢震一震佢。呢啲咧係緊要灼一灼佢咯，呢啲飛水佢。我哋依家抽啲時間，切啲甘筍啦，係啦，你頭先攞咗齋湯嘅咁又我哋可以煮埋落去，咁樣咧可以切粒，因為佢厚嗰頭咧，你咪咁樣咯，切埋啲北菇粒落去，馬蹄嘅，你中意切粒又得，中意切片又得，一開二，咁樣，係啦，好，一切就水，我哋咪仲有啲麵筋嘅，呢個麵筋嘅，都係啦，中意食麵筋啲，咁你搣開佢搣開佢。啲細塊一陣間輕輕你炸一炸佢，咁佢咧嗰啲韌性咧，同埋食落去咧炆嗰時咧就好過癮嘅，好快脆就搣就自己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撈起呢邊個豆腐，跟住水滾就倒埋呢啲落去飛啲菇咧都可以嘅。都可以俾少少啲鹽落去嘅，係俾翻個味佢啊嘛，俾翻少少味，同埋有少少咧菇啲嗰啲菌類嗰啲鮮菇菌類味咧，有少少鹽咧飛水咧，佢會帶走咗嘅。落埋你啲雲耳咯，你唔中意雲耳黑掹掹咁多嘅，你咪落少啲咯，或者有啲人都中意食雲耳嗰陣咧爽爽地啊，你咪俾多啲咯。即係呢啲咧都係咧個人口味嚟嘅，係咪先飛一飛水啊，咁樣啫，一陣洗佢啊。點解要沖水嘅？沖佢洗佢咧，驚嗰啲菌咧有陣味咧，你咪洗佢。因為我哋頭先用咗鹽飛水啊嘛，咁樣咯。而家燒興隻鑊先咁樣。你都係試一試佢啦。如果冇咩經驗嘅，就試一試啦。好似我哋咧油溫夠唔夠？或者手或者睇下嗰啲邊都知啊，嗰啲手嗰度係點樣？手你赤熱噶嘛？你手咧你摸落去咧，因為佢有熱力咧，佢會升上嚟啊嘛。如果唔係你驚嗰啲油彈到出嚟，彈到隻手嘅，咁你咪用個筷子啦，用個筷子咁樣落一兩塊，即係落一兩塊落去睇下佢，咁樣彈落去佢啲即係證明佢未夠啦，未夠咧佢好容易藏嗰啲咩落去。如果屋企唔想咁多油咧，唔想咁多油唔想咁多油咪煎咯。不過呢啲麵筋咧煎又冇咁好食，得炸咧佢就鬆化啲嘅。冇怕。最好咧你唔係生好多油，即係我哋煮嘢咧最緊要講色香味㗎嘛，係嘛？咁你煮你屋企人食好，煮請客都好，你想個客人咧喺食之中咧享受同埋好食㗎嘛。
係嘛？有時麻煩少少都要㗎啦，係嘛？好快脆，你根本嚟講咧都唔使1、2分鐘已經搞掂㗎啦。全程開大火，閂咗火咧，佢就佢炸咗就喺入邊咧含住啲油㗎啦。即係你油一凍咧，嗰啲油咧咪食晒入去咯，係嘛？你揾啲熱水飲一杯落去啊，嗰啲油都會化㗎嘛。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閂細啲火或者熄火都得㗎。即係想啲豆腐好煎嘅，又想佢靚仔嘅，就咁樣。嗱，依家你倒起佢，豆腐倒起佢，咁樣輕輕地掗一掗佢。我想問生粉、粟粉有分別㗎嘛？如果炸嘢嘅話，炸嘢梗係生粉好炸過煙酥粉啦。煙酥粉佢比較咧黏性比較重啲嘅。多幾下呢度。哇！太過多就漿㗎啦，得㗎啦。我影啫嘛。得唔得？你堅持唔碌。得唔得？好。唔係啊，一隻個漿糊咁啊。你驚整得唔靚？你唔靚咩？嗱咁樣咯。OK。呢度咧，你過一過啲油嚇，過一過啲油，跟住倒起啲油。等你落之前咧，你驚佢唔夠佢快咧，你就熄火。嗱，將嗰啲豆腐擺落去，逐粒擺落去。跟住咧，輕輕你落少少油，跟住咧你就慢慢煎下佢先，係啦。嗱，你間中咧咁樣咧，好似我咁樣轉下佢，嗱，都係一句説話，冇信心嘅，偷偷地望下佢啦。我哋偷偷地望下佢，未得喎嗱，未夠金黃色，未夠脆，所以再擺落去煎一煎佢。即係喺我角度咧，咁樣煎啊，咁樣咧，咁你食落啲豆腐咧，咪香口咯，係嘛？係啦，少少底油、蠔油，俾少少生抽，少少生抽，虛佢先，虛佢，生抽一定係側邊炸，跟住落少少麻油先，落少少麻油，菇啲菌類，呢啲馬蹄啲金水。同埋啲大豆芽，頭先攞咗啲湯底啲大豆芽，跟住首先嚟講咧，就炒佢先，炒到佢啲齋咧，有少少焦香咁樣，有陣味咧，咁就得啦，咁樣落蠔油同埋生抽之前咧，就細火啲，好蠔油推香佢，咁啊當然啦，你有要求嘅，你咪買啲齋蠔油咯。咁啊一般嚟講食齋食素嘅咁樣講啦，唔中意食肉類嗰啲嘛咁樣你自己選擇嗰啲嘢咁樣跟住咧落埋啲麵筋，咁樣不用我把兩道啲齋湯擺落去，跟住你落埋啲豆腐，呢個係炸豆腐嚟嘅。跟住落埋呢啲，或者呢個煎豆腐嚟嘅，跟住你咪咁樣兜勻佢，將佢爭少少，我覺得，因為豆腐咧佢本身係寡㗎，冇肉味啊，冇肉味同埋佢即係副餐啊，即係大家叫支持啊。有啲肉味咧，支持下佢咧，大家借下味咧，佢又過癮啲嘅。同埋啲齋湯你攞完之後咧，佢又鮮甜嘅喎，因為甘筍馬蹄嗰啲咧，大豆芽咧，係嘛？係喎。嗱，呢個味道爭少少，你可以加啲落去嘅，加少啲鹽咯，係嘛？跟住再加啲蠔油，加多少啲蠔油，少少生抽咁你呢段時間咧，你可以加啲老抽啦，即係最尾差唔多得佢哋加啲老抽，唔使落粉嘅咯喎。因為我嘅豆腐嗰度咧，本身咧，你有少少生粉咧，佢已經係漿噶啦，直情係收到佢光身，咁樣啲豆腐先好食。人哋話咩叫二合為一咧，就係呢啲啦，呢啲咁樣收到佢咧，收到佢冇咩汁，咁樣。齋咧最緊要麻油啊嘛，係咪？落啲麻油咁樣，嗱2圈到咧，哇落咗啲麻油落去咧，當堂咧〜
嗰陣香味咧揮發出嚟，咁啊差唔多啦，應該差唔多啦。出嚟飲翻啲，喂，冇啦，冇乜汁噶啦。係啦，咁啊差唔多起啦。落埋麻油咧，最尾就差唔多起嘅動作。打等。唔怕。唔開啦，冇嘢。哎呀，你係都要搞個陣嘅，嚟，見唔見到佢啊？唔怕。嗱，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咧齋湯齋豆腐。